東莞人。因為讀族譜嗰陣時就自細我哋300幾年前從東莞就落到呢個香港西貢大灣仔，跟住種田嘅，種田之後揾唔到食嘢，跟住落翻水做嘢啦，打魚啊，呢個跟住嗰幾代一路落嚟都係我哋落魚。你講起係咯。OK，族譜咧，我哋應該喺南沙嗰邊嘅。南沙嗰邊即係而家南沙有個好大嘅祠堂咧，何氏宗祠咧，我哋查到有我哋祖公嗰啲名嘅。咁收尾即係揾食問題啦，即係周圍漂泊啦，咁嚟到香港。咁我哋講祖婆啊，祖婆我哋係水藏人，嫁咗俾對呢個沙頭角鹿頸嘅客家人。咁客家人歧視水藏人，生咗幾個仔女，佢都日捉唔到啊！咁我哋祖婆就冇辦法啦，你都入唔到嗰個家族，就帶我幾個仔女落去打魚，落去打魚，有部分又留喺呢個吉澳，吉澳啊你都知，有部分就走到塔門打魚。阿爺嗰隊一早都已經跟咗祖婆走啦，去攞魚啦，所以有祖婆冇走公就咯。跟後期就一路到我呢一隊喎，一路都係打魚，姑仔船摸魚啊，圍網船，係咪咧？講唔到我哋嗰個當對表啊，嗰啲歷程過程啊，有冇咁快需要講？可以一陣間先講。係咯。係啦，一陣間先講。warm up 即係呢個熱身下嘅啫，熱身下嘅啫。好，咁方生。係，喂，早期咧，即係我哋即係打魚嗰陣時，大多數就算我哋講做身份證啊、國籍啦，同埋可以填登記都係你祖籍邊度㗎？就保安啊，大多數都係保安嘅。但係後期我哋96年咧，因為去榕樹澳嗰個太公祖墳咧就重修，我有計劃就就做一本，即係我哋榕樹澳方樹宗親會一個族譜，佢跟住就700個老人家去即係我哋就即係尋根問祖啦，即係我哋祖先喺邊度咧？深尾按照我哋有700年，原來我哋咧祖宗嗰個根咧就係響河南番山汝州，跟住落嚟福建莆田，跟住就落到嚟廣東惠東啊、東莞啊，同埋寶堂。最後我哋嘅阿爺咧就響蘭頭屏山嘅，就落到嚟香港榕樹澳，就咁樣啦。因為我哋之前大多數話保安，甚至我哋知道跟嗰個族譜重新編過咧，就由西麗屏山、蘭頭屏山咧就落到嚟榕樹澳嘅，就咁樣因為我哋之前做嗰個族譜咧，好多啲文件咧，你知唔知？唯一可以我哋追翻到咧，就係老人家嗰種活嘅字典，啲資料啊，全部攞晒，我哋重新編一本族譜。即係而家我哋榕樹澳方樹宗親本嗰族譜咧，法庭又有，大埔民權處又有，所以我哋榕樹澳方樹宗親會係嗰本族譜係都幾有用。而家我哋當我哋而家我哋係擺響嘅族譜就真係好有紀念價值嘅，因為好多都啲朋友咧，即係話見我你咁艱難都能夠做到族譜，而家你就算有錢都做唔到，因為啲資料全部都揾唔到嘅，冇晒嘅就咁樣。
我就嗰個家庭背景同埋歷史就咁啊。補充。江太嗰個祖公咧就係沙魚涌，即係附近。我阿太阿爺啊都係沙魚涌嘅。咁咧又係咁嘅，就好似頭先話，即係要田要地啊，你要田要地咧就喺岸啦嚇。如果你要落水咧，你就捉魚食啦。咁啊喺個船嗰度，去到西貢啊，去到塔門啊、大埔啊，周圍去嘅啦，都係跟住隻船去。喺嗰度住，喺嗰度食，喺嗰度瞓，總之乜都喺嗰隻船。係啊，我媽就自己做埋執媽添嘛，你出生啊嘛。安排又啦。係個水呢個水有人知道就執翻上嚟，冇人執翻上嚟係咁先。呢個事實。因為我自己經過啲咁嘅環境啊嘛，喺個船嗰度，你攞啲魚趕住去賣，追住前邊嗰啲船搭住佢，帶佢去賣，係咁樣直去，唔知道跌咗個落水。我喺度度魚食啊，度啲魚嚟俾阿媽去煮嚟食。哇！跌咗落水都唔知佢哋係咁去，翻轉頭嚟揾我嗰時咧，得翻一隻手指啊，浸緊落去啊已經。好想執翻嘢，唔係冇得噶嘛。如果唔係，即係江山冇咁呢個，做唔到方太，佢都可能做唔到方太。咁你哋船上邊，你哋通常係幾多個兄弟姊妹？都唔數一都數二噶啦，12兄弟姊妹。好大歲。咁但係你哋我已經係排第二。你哋你話下邊幾多細佬妹？你哋嗰啲船係點嘅樣噶？船係好大隻，好細即隻。係頭先嗰個嗰啲咁上下咯。分幾多隻？三分幾多隻？幾多丈長？幾多？係咯，幾多丈長？幾多丈闊？闊頭闊嗰張台嘅長都係差唔多張台咁長。 4張床到啦。有冇4張床啊？我哋睇唔到嗰隻都係4張。冇啊，係啊，冇。但係你個呢時就3丈零長到啦。咁上下咯。係啊，我頭先咪話呢樣上下，係咁上真下。係咁幾細隻。好多個放埋一齊㗎。咁但係你哋嗰啲被鋪啊嗰啲，咁點啊？用啲舊衫啊，同埋嗰啲教會嗰啲有啲贊助出嚟嗰啲衫啊，捐助俾人嗰啲，咪用嗰啲厚嗰啲褸啊，整埋咁樣嚟幾個一齊冚一張咯。嗰陣時食都唔捨得食㗎。食都唔可以食。係啊，捨得食。佢嗰啲可能窮一啲咯，我哋每個人都有裝被，有棉被緊㗎。唔係翻嚟國家賣又有棉被，出邊有棉被賣啦。爛咪賣棉被，冚棉被咯。薄又啊冚煎被咯，就咁簡單。可能兄弟姊妹多啦。同埋你捉嗰啲魚類啊嘛，冇咁啲兄弟姊妹咧，成隻船咁樣攆晒個頭落去，先翻去鹽田。我哋要下到嗰啲打魚都少啲，少啲。嗰啲，佢嗰啲係一再咁樣翻去鹽田。我哋嗰啲香港賣唔到錢，先攞去大陸配米、配鹽、買菜買肉咁樣落嚟個船度食。因為送一個教問題，好似佢送咗天下喎，我哋係送基督。即係講翻我自己嗰間咧，以前我阿爺咧就有病嘅，周尾話有啲傳道話，不如信耶穌啊，同祈禱啊，入咗教會就會好噶啦咁。仲有咧，最重要咧，頭先我太太講話有啲舊衣服啊，同埋麥米啊。罐頭啊，亦都有好多呢啲贈品嘅，捐助俾佢，捐咗俾我哋嘅，即係他們就信基督教咧係比較少嘅，尤其是水上人，即係我哋
喺塔門就嗰啲街坊就可以即係話容納我哋嚟都可以有間教會喺度，係同馬郎嗰度就冇咩衝突，係，所以我哋教會以前嘅傳道人咧，佢都幾好嘅，將我哋基督教同埋街坊嗰啲咧拜馬郎嗰啲，佢將我哋分開嘅，係。就都唔錯嘅搞到嘅。點解我哋送基督教咧？就話都係我阿爺有病，即係話好多以前送基督教都係話家庭有病啲人咧，要傳道人祈禱，即係有啲話會將個病減輕或者係醫好嘅，就咁樣。後期我哋成家人都入咗教會嘅。就算而家我哋一個細妹啊，同埋一個堂妹咧，一個做牧師，一個做傳道嘅，即係我哋三房人咧就差唔多成8人噶啦，全部都係入晒教會，傳道咧就有我哋嗰個總牧師就係中國人，佢老婆咧。就係外國人，就咁樣嘅，就溝通各方面都冇問題。以前我哋塔門第一間教會係好，即係話而家講可以，或者話喺崖樓嘅一間教會都係30-40尺啲坐成100人噶啦，就算打風落雨都唔會走嘅。一嗰日禮拜就要守完先散會先走嘅，係啊，即係嗰陣時嗰個都信心都好強盛嘅。我就喺塔門讀書嘅，就我16歲已經去洗咗水禮噶啦。我睇翻啲洗禮證，哇！我哋教真係洗咗水禮，16歲啊！佢嗰陣時係啦。天后我哋阿爺幾隊都係大天后嘅，即係我話即係點解塔門有天后咧？即係祖輩嗰啲啊，淨係冇天后，突然間就打颱風，嗰陣時颱風嚟都唔知有冇收音機嘛，有冇咩顯狀俾你知道有颱風嚟嘛？咁一風猛嗰陣時，咪間喺塔門好當風嘛，好猛啊！嗰陣時係崇多，嗰幾個老人家有啲村長，有塔門村長嘛，就喺度喜樂啊！希望風平安靜啊，馬祖保佑啊！佢都係馬郎保佑，佢叫馬郎啫。而家我哋呢啲比較文明啲嘅叫馬祖嘛。天后宮啊，馬郎保佑啊！萬拜萬拜！突然間有風平浪靜，佢又講咗，將來如果係過咗呢個災難咧，我就起個馬娘。咁個馬郎從此風平浪靜咗，大家儲啲錢就搞到個馬郎出嚟，陸葬客家人都有份一齊搞。塔門有水上村長，有客家嘅村長。我哋塔門都有9個村長，即係叫我哋移民代表一樣咯，翻嚟國裏嗰啲咯，叫代表咯，有緊個原因。我係吉澳嘅，咁啊天后，我哋吉澳個天后廟咧，歷史已經近300年嘅，我都300幾年啦。我哋天后廟嗰個外形啊，嗰啲雕刻啊，其他嘢咧。就好古老嘅，咁啊，我哋入邊有個古嘅銅鐘，即係2、3鐵鐘啊，即係打咧就係光緒6年，即係而家嚟講咧有570幾年，即係嗰段時間已經有咗天后嘅啦。但之前即係嗰個鐘咧，之前天后可能冇咁大型啦，其他嘢估計嚟講咧，
我哋嗰個廟嘅結構啊，同埋個 Q 克啊其他嘢咧，我哋曾經揾過廣州華南啲學院啲教授提過咧，佢應該係明末清初嘅時候已經超過300年。咁我哋天后咧點解咁虔誠咧？就嗰陣時吉澳最高峰嗰時都幾千人，陸上梗係有咁多，水上人咁多。點解咧？吉澳嗰個地理環境咧係一個中轉站，即係你會船去大鵬灣啊其他咧，必定喺嗰度停平加油加水啊，或者日用品啊嗰啲，所以嗰陣時商務都好繁榮。咁變成咗就我哋成個島都係信天后，即係咁可能要好早期啊，我哋50年一次打醮嘅，咁咧就日治時間咧可能停咗啦，係咪？咁啊就老人家傳過嚟咧，有一屆即係已經隔咗幾屆冇打醮，可能係就管制嗰段時間停咗啦，冇打醮。和平之後咧，咁啊有一個話阿伯啊，即係嗰陣時你冇能力湊錢打醮啦，嗰陣時打完仗邊有錢啊，兩餐都有問題。咁樣咧就話傳聞咧有個阿伯咧就話喺其他地方打咗醮咧，佢又同我哋落order嘅就話急佢要打醮。又要搭棚啊，同埋揾南和師傅進經啊嗰啲嘢嘅，但我哋唔知嘅。咁打醮前3幾日咧，就好多啲船咧拖啲竹棚啊，你搭大氣棚啊，做大嗰啲。咁我哋問佢哋，嗰啲村民問佢哋點解咧？我哋冇喎。佢話有個阿伯咧就俾咗錢㗎。咁後嚟嘅照打醮啦，係咪？後嚟嘅就傳聞咧，嗰個阿伯就係天后化身嘅，即係許諾咗咧，即係點解你年年10年一次打醮，點解你停咗咁耐咁啊嘛？所以到而家為止10年咧，我哋打一次醮嘅，我哋同係6，即係我哋26年開始啊，有10年嘅，上一次係16年嘅，06年16咁啊嘛。咁啊，打醮咧，我哋即係起碼咧，人嘅精神寄託啊，即係有咩災難嘅嘢啊、困難嘅嘢咧，有寄託天后保佑啊，或者可能咧會得到效果。所以對天后咧，但係好祈福。咁我哋啲基督教嗰啲咧，曾經嚟過，但係即係揾唔到咩，揾唔到幾多個信徒啦。收尾佢哋走咗去亞洲啫嘛，因為見到我哋同係節日初一十五啦，哇！嗰陣時好多人拜神啊，乜，即係全部都係天后嚟嘅，即係好少有基督嘅。基督曾經試過引誘我哋好多，可以派餅乾啊、派奶粉啊嗰啲啊，有一排唔要咯，咁咪算啦咁啊，即係可以覺得引誘過嚟嘅，又冇乜所謂嘅。但係只要咧上一輩思想傳落嚟，代代傳落去，係咪？咁我哋好似我哋而家代都算老㗎啦，後生一啲更加，即係都根據上一輩前輩嘅思想習俗，佢都會尊重嘅。拜神啊，其他都有嘅。我覺得天后咧係有一種點樣有追難。請個天后，將會有啲會好靈，咁啊，大家都信即係宗教信仰啫嘛。但我哋咧宗教信仰咧對天后咧嗰個儀式啊，其他嘢咧都好傳統嘅，保留到今天都係咁嘅，好似打醮啊，點樣當天后嚟出巡啊，做到好足嘅。啲法師啊、誦經啊，其他我哋照足嚟做，但係
代代相傳落去到而家嚟講都係咁。而家我哋兩個單身咧，今後會咁咧，即係好難講，係咪？因為啲後生嗰隊仲未接受到呢啲。而家我哋好多村民咧，根本水上陸上都係喺60年代咧生活困難啦，去咗外國。佢因為下一代嗰啲接受西方教育咧，可能冇咁勁嘅，可能佢哋耶穌基督都唔明。所以啊，所以天后到我哋呢一代人咧，繼續即係我哋天后廟啊，嗰個習俗啊都堅持落去嘅，希望唔好忘記啦，係咪？我哋唔同嘅，同教會都唔同，教會佢有組織有資金，我哋靠自己群眾村民嚟捐助嘅，咁你有限㗎嘛？呢啲係咪？唔同嗰啲基督教啲國際性嘛，我哋只有一個灣啫嘛，靠啲村民就係捐助嘅費用啊，所以啊，呢個就係可唔可以維持落去一個關鍵。我補充下，我哋塔門打醮係逢九打醮，但係塔門咧一個媽祖會接埋吉澳個媽祖過去，又接埋延年嗰個媽祖過去，3個媽祖老人家傳落嚟係三姐妹，打醮好隆重啊！好似最近1919年用咗1000幾萬，一樣都係大把錢。好多人捐錢嘅，佢話曾經呢個歷史，我哋3個媽祖一齊同9去接埋一齊打醮，就4日5夜，好多儀式啊，有粵劇啊，有呢個木偶戲啊，我哋好隆重。佢都參加。塔門啲執事嗰啲人啊，嗰啲村長啊，或者啲理事啊，親自嚟我哋吉澳天后廟嗰度。我哋次次都會親自接佢。跌杯嘅，過去打醮啦咁啊，有笑啊，有好啊，有剩杯啊咁啊。好多次我大隊，洗手咁啊，OK 咧就起程啦，譬如揾嘢船，大船，好大船。跟住好多啲衫飯啊、車架啲旗啊、護航啊呢種。請佢出去啦。係啊，將你追到神嘴嘴啊！追到塔門咧，塔門又好隆重迎接過我哋嘅馬娘。咁啊上到去又上去邊度未有3個馬齊坐㗎，哇！10年見一次。連馬祖一齊嘛？呢個你諗起嚟，即係喺現實嘅嘢，話幾姊妹喎，10年見一次咪又幾高興啊！即係自然，即係大家心都安樂晒，即係我哋村民啊嗰啲心都安樂埋，哇！能夠做到咁咧，10年嘛唔簡單㗎。因為我又即係諗到呢啲嘢出嚟，做多儀式俾佢。即係如果我哋自己親嘅姊妹啊，10年啊幾次咪幾高興咧，係嘛？所以大家好落嚟做呢啲嘢，好落嚟，而且好積極做。我就補充幾句啊，接佢吉澳媽祖翻嚟，使同佢接佢個媽祖咧，好奇怪，敲鑼打鼓嘛，車到一路都有水跳水，有魚跳水啊！平時車冇魚跳水嘅，接翻嚟又係一樣有魚跳水，好奇怪嘢嚟嘅。唔係，佢呢個活動咧真係。你哋好諗咩叫魚跳水咧？即係我哋行人咁去，一路由交車塔門嗰度用水路去啊嘛。係。喺海面嗰度一路有魚跳水，跟住你出去嗰個。平時冇㗎。平時冇。即係呢個嗰啲魚，都知道喺個海面度沖嗰個嘛，出去呢個。係啊，我都覺得真係好多嘢巧合啊！呢個咩嘢咧？好難。平時冇啊，點正嚟講啊，有咁嘅事實發生，有發生。呢個就係好難得嘅，好難得嘅呢個現象嚟嘅。所以而家去到塔門之後，我你姊妹坐之後咧，大家好期待，日日都上香啊，乜乜嗰啲咁啊，呢個咧又可以加深咗吉澳塔門之間大家嘅感情，係咪啊？
有時鹽田都好多人去啊，老人家就特別是最近一年有好多幾十人過去啊，老人家。都打照都請埋嘅，因為你哋嗰啲未過嚟咧，有一個形象喺度嚟嘅，佢邊個係三姊妹，寫個崇紙牌，係啊，神紙牌。有個牌嘅。我哋咧就我哋個馬娘咧之前過去嘅，咁啊都係識上緊嘢，大家做到咧，好似諗到咧，好親切咁樣。所以呢個活動係好嘅，即係起碼兩個灣頭，二人之間三個灣頭啊！即係將即係喺呢兩個節日先能夠做到。我覺得馬祖天后廟、天后娘娘嗰啲嘢咧，真係要傳落去。嗱，拜天后咧，如果係一般嘅村民拜咧，就好似拜神上廟拜神啫嘛，冇乜嘅。如果有啲許諾咗，或者屋企有咩事許諾咗，我哋平安度過咧，乜乜咧，然後還神啊叫做，咁我叫佢新婚酒禮啊，都啲馬衣啊，所有兄弟姊妹啊，咁咪酬神啊佢就，咁佢酬神嘅，肯定啊要燒天香啊，土地拜土地啊咁之類嘅。如果係大規模嘅，成條村嘅嘢，好似每條村都有嘅，好似還神咧，我哋吉澳村咧係12、18農曆啊，去還神嘅，跟住許諾嘅，咁咧成條村都入去嘅啦。咁當然有燒豬啊，其他祭品啊，肯定嘅。咁樣咧就揾一個村民係誦經咯，即係請天后講明我哋嚟嘅原因啊，叫咩啫嘛，即係還神求謝神恩嘅咁啊，好讓我哋成條村風調雨順啊，大家咁樣嘅。咁樣咧，然後咧就大家食餐飯啊咁樣啦嚇。呢個係大眾，喂，大眾，私人嗰啲又唔同啦，係咪？同埋咧，打醮啊啲儀式又唔同啊，好似我哋打醮咧，但我哋同探文有啲又唔同嘅。我唔知你有冇上表嗰啲嘢咧？有，兩樣齊。你幾多表嘅？一表定三表？冇講一表兩表。就係每個家族每屬羊城都係提咗名上去，究竟總數有幾多？我哋探門就5000幾人，呢屆叫啊5000幾人，嗰屆叫多咗幾多人，都係要捐錢同埋上表上。我哋上表嘅意思就係我哋打醮前一年就好似9月後啊，咁樣咧就揾啲南無師傅法師咧就去誦經，就稟告上天庭。我哋呢個我哋打醮上，打醮餅，你哋有個普通，我哋叫我哋打醮一齊上。打醮嗰日，係啦，我哋提前一年，你提前嚟，各有方式。要稟告上天庭嘅。我哋明年已經打醮啦，保佑呢年咧大家風調雨順啊，保佑呢個做成功舉辦。咁咧，然後就選呢個打醮去嗰啲攬榜啊、攬榜公啊，有正榜。就大賢手咧，嗰啲就之後嘅，我打醮前少少嘅嗰陣時，最緊要攬榜。攬榜公咧，呢兩個咧正榜副榜咧，代表條村，即係啲你將呢個人丁咧。幾千人人咧寫晒落去，然後抬出去咧就咁上去天后廟嗰度，揾咗天后廟拜天后。我哋村有呢扎咁嘅人啦，保佑佢盡萬歲啊！保佑佢乜乜係嘛，即係風調雨順啊之類嘅。然後咧就將啲人丁嘅名咧，幾千人嘅名咧就亂晒出嚟，貼晒出嚟喺天后廟嗰個附近當眼嘅地方。不過好多人專係咁做嘅，咁樣就係我哋打醮前一年做嘅。咁我哋打醮咧
同其他灣又唔同啊！我哋有個叫安龍，加埋個安龍太平天橋。安龍點樣？我交個安龍咧有條龍脈喺個龍咧，有個頸喺度。我哋打醮開醮嗰日凌晨5點前，咁又喺誦經攞龍水，我喺個虎井嗰度攞個龍水咧，喺個跟頭，然後就去嗰度咧擺誦經，仲要第二日咧就上去龍井嗰個位置，即係龍脈嘅地方咧，就攞翻10年前嗰個下水出嚟，呢個新嘅水放翻落去。咁啊，我哋有呢個安龍式嘅，其他打醮就打醮。咁啊，佢哋打醮又係，哇！嗰啲船隻幾多啊？海舟叫做海潮咧。有冇話船幾多？我話補充啊，咩叫攬榜？攬榜嘅條件咧，你一家人齊齊全全冇缺乏，先至我參加到可以接杯做攬榜。3個咪，有攬榜嗰個阿頭，有副榜，有3榜嘛。一定家庭齊全，冇損失過仔女，夫妻齊全，有兒有女，全部都齊全，冇缺陷嘅，先至參加到。好似考狀元，你冇緊個知識，你考唔到嘅。咦，咁你客門嘅儀式係點樣㗎？打醮咪就係咁講咯，佢都講到差唔多一齊嘛，佢都清楚嘅。差唔多我哋而家探門嘅，他們冇安。我哋幾多人數打醮就知道啦。10年增加咗幾多人，全部有名嘅，有冇出人？有，全部有名嘅，一個都不漏，全部男女係要堅人丁啊，去打醮啊。方便麵見多，人丁嗰啲係定咗200蚊一個，100蚊一個，又有幾十蚊就有定嘅，就收人丁每一丁人咧收幾錢咁嘅？佢哋收300蚊，200最少。每一丁人咧，作為一丁人係男丁，男女得，我哋男女。女咧就嫁咗出去就唔使啦。嫁咗出去，以前啊，依家冇乜所謂。而家咧女啊，都可以，因為你可以以前咧最幾時嗰陣咧，嫁咗出去就唔需要丁，就未嫁。男咧嫁唔嫁都係嗰個丁。我哋啲做搞手阿頭啊，10萬5萬一個插嚟太平清醮要堅啊！咁我哋咧就，我哋吉澳咧就特殊啲咧，就有2個同鄉會嘅分支，有一個吉澳同鄉會，一個吉澳漁聯會，一個同鄉會就係嗰啲嘅。咁呢2個會咧，經常有聯繫。前1-2年咧，就經常開會咁樣，點樣籌集資金，但係點樣靠佢哋嘅，咁啊去啲錢啦。以前咧好環境咧，大家鬥多㗎，而家大家鬥少嚟嘅。而家我哋最高咧都係10萬，有幾個10萬。即係嗰時環境好。而家我哋06年打醮咧，淨係捐錢捐咗500幾萬，就連人丁有幾多加埋成7萬。我哋19年1100幾萬。你哋嗰啲咧有好多商家啊，其他贊助嘛，我哋冇。我哋靠應該有幾百，我哋人丁有，一路都有商家。他們咧14兩方面係咯，你話14鄉有咁多，北約有咁多。首先幾個阿頭要捐多先啦，如果他們大啲啊，係咯。天橋公冇好多錢。我原本就喺塔門讀書嘅，到5年級小學就想搬翻去大埔教嗰啲移民村啊，再讀嘅，因為我啲細佬仲細噶嘛，
我有同老豆講，讀乜鬼嘢？開頭咁啊，佢梗係小學未畢業就開頭捉魚啦。嗰陣一十幾歲嘅，出咗去就捉魚就擺啲大網。嗰啲叫做即我哋嗰叫做大網，即係冬天咧陣嗰啲黃花啊、膠魚啊，即呢隻大網啊，即係黃花赤辣啊！而家時有啲膠魚就係弧線啊嗰啲係多嘅嗰陣時，去到汕尾嗰附近嘅都好多魚嘅。以前我哋去到汕尾對開嗰度咧。啲網咧，以前我啲好高嘅，擺咗啲網落去，點知唔夠半個鐘頭咧，即係網頭外面有個旗標噶嘛，突然之間旗標咧，哇，好似俾人掹咗佢咁啊！我周圍睇下，冇啲拖船啦，原來咧黃蚵啊，衝過，我哋一攞起出嚟咧。幾條嗰啲黃蚵又唔係好大，嗰啲黃蚵膠咧，去到青山買咧，嗰陣成60年代500蚊，好緊要，貴，好緊要，好貴。但係嗰張網咧爆啊，即係好咗一個禮拜，都補唔晒，有啲破咗網就走咗去。好啦，跟住之後咧，到70年尾咧。就有啲船咧，就去福建太洪班啦。嗰陣時上去太洪班係點上去咧？由福建女河嗰度，由內河上嘅水退先話先過得去啊，水漲去唔到嘅。後期啲人咧熟咗之後，由金門海峽上嚟，由夜晚上，嗰陣就開始。嗰陣時我哋上去太洪班都咩嘅？香港移民嗰啲算係即係幾好嘅行業嘅，幾豐富咯。一水船頭都可以1個月到咧，都可以揾有啲10萬8萬嘅。嗰陣10萬8萬可以收幾番都可以買層樓㗎。大埔直情都可以買層樓啊，又多又多咁嘅，你嗰陣都幾好㗎。後期轉嘅，我哋嗰陣時太洪班嗰陣時，我哋最高去到邊度咧？去到福建、浙江、江蘇，就去到舟山群島。以前我哋知道係舟山群島咧係全中國係第一漁場嚟噶嘛。嗰陣時講福建嗰個平潭咧，嗰啲黃花咧多到真係〜當係垃圾成流街咁成海蒲嘅，都多到咁緊要嘅。好啦，後期我哋太洪班咧，因為知道俾啲欄口啊，即係話有多少鴨架，因為一條魚咧1兩多1兩同細咯，佢揀魚啊嘛，睇佢等邊度咯，等隔嗰個籠咧就平2、3蚊一斤。喺標嘅粵港就貴啲嘛，哇相差好近咗啊！所以後期有啲人咧，一到8月上嗰個尾水啊，即係收皮啊，就自己儲啲魚嚟養大一到年尾咧，嗰個價錢差幾倍，而且我哋呢個期間咧就可以嗰啲紅班咧又可以大啊嘛，亦都可以賺到價錢啊嘛，就好多就紮魚啦，初嗰陣時揾個滅籠咧，整1兩擔咁一賣出去就佢過年都有筆錢啦嘛，即係形成咗初期嗰陣時，我哋網商養魚嘅初期啦。後期哇幾好喎，自己啲魚細條嘅唔啱價嘅就儲翻嚟養，養咧就多咗，就搞啲魚排啦。初我哋響塔門養咧。都即係話嗰陣時規模都幾大，都幾咩都有10擔8擔嘅啲魚。後期多人養之後咧，
個地方唔夠大，就揾個地方。而家就係我哋搬咗去深灣嗰邊啦。深灣嗰陣時係冇人養噶嘛，所以完成咗嗰個發展就好快。好啦，定咗落嚟咧，就我哋深灣乜都冇噶嘛，漁護署就係只係出一個牌，佢俾我哋規劃咗裏邊就養啊嘛，你幾多，同埋亦都唔阻航道各方面，其他水電費我哋自己搞嘅。後期就爬龍船啦。爬龍船嗰陣時，我同阿石大福嗰啲其他啲隊員講，嗱，深灣係冇人住嘅，唯一你可以經過爬龍船嘅途徑，就推銷我哋深灣個知名度，有人認識你。好啦，幾年之後都有啲成績，跟住我哋深灣有一個姓張嘅呢啲漁民咧，佢原來佢大佬就響香港仔咧，同埋赤柱嗰度，佢周圍同人睇跌打嘅，就認識咗佢嘅知道花圍佬呢個人。佢同我講話，花圍佬益咗個鬼佬啊，好肯幫漁民噶。我第一介紹佢識啊，佢上咗嚟之後，就我將我哋深灣嘅近景，即係我哋之前深灣我哋有40幾50戶人家嘅 ，total 有400-500人嗰度嘅。佢一上嚟睇，跟住喂，方你啲細路有冇書讀噶？同埋咧，你打風係點搞噶？我冇噶，好危險噶呀！睇個天噶呀，咁樣啊！即係我將個消息同佢講之後，跟住佢又同我申請咗深灣漁民娛樂會。好啦，申請咗之後咧，跟住又同賽馬會申請咗35萬個基金，又同西貢不育康社委員會咧，就用個康社委員會嘅名，我哋地政處申請一塊地臨時地，就起一間青年中心，就避難所咁樣咯。所以花圍佬對我嚟講，對深灣嚟講係即係我一個大恩人嚟㗎。因為冇佢咧，深灣亦都唔會有間村公所同埋青年中心喺度嘅。即係嗰陣時我會講話衰鬼，即係講笑咁講啊！你唔好咁快走啊！因為深灣啱先開始先至係有人認識乜嘢啊？估唔到佢過咗輪之後真係走鬼咗，冇辦法。好啦，跟住我哋，因為我哋經常以前咧，深灣咧每一年咧，以前嚟講多噶啦，幾個月都係爬龍船嘅。因為我哋參加初我哋都可以參加筲箕灣啊、赤柱嗰邊，跟住塔湖都有大埔幾次。好啦，爬完啲本港嗰啲灣頭賽之後咧，仲要參加尖沙咀同嗰個連州國際賽。我哋次出去移民代表嚟講咧，移民隊嚟講，幾乎次都係做下網管嘅。其中我哋有一年88年啊，就代表香港去馬來西亞檳城嗰邊爬國際賽，就爬到冠軍，要翻嚟，即係從以前到而家都香港代表隊嚟講啊，都未試過響外國嚟講爬過冠軍呢個數字。就呢度我就覺得咧，花圍佬對我哋深灣嚟講，對我本人嚟講咧，係個恩師嚟嘅。亦都冇佢咧，亦都冇今日就認識你哋同我景教授喺度，大家喺度傾偈。即係有咗阿景教授之後咧，即係之後都停咗落嚟。2-3年前，阿景教授打電話俾我，
阿方圍路佢識㗎，有就去咗尖沙咀嗰個會議咪就傾叫阿花太，我識阿花太咁耐咧，花圍路咁耐咧，從來都冇同阿花太傾偈咁耐嘅。係啊，即係以前啊，同阿花太嗰個大女咧，冇好少傾偈嘅，因為佢喺柴灣嗰邊，其他係好多人愛護佢同埋要擁戴佢嘅。即係話阿花圍路嘅過咗身之後咧，而家啲後生嗰啲咧就少同我聯絡，因為柴灣嗰邊咧仲有一兩個老一代嗰啲又有同我聯絡，係啊主席阿黃根仔啊，又同我聯絡，同埋一個老一代嗰啲黎志華就佢就去咗英國湊孫啦，嗰個衰鬼就咁樣啦，即係話呢度我即係好感激，第一個就阿花圍路啦，即係我哋嘅永遠會長，同埋亦都多謝阿景教授咧，能夠同埋一齊咁多後生喺度同我哋喺度做茶會，我呢度都好感激啊！佢神到呢條筋啊！係，我想問下咧，塔門咧，因為咧其實都好快又端午節啦。咁咧如果喺塔門咧，要爬龍舟咧，你哋首先會有啲咩儀式需要做咗先嘅？爬龍舟儀式啊？係啊，啲儀式即係譬如有啲地方就你去爬龍舟之前，咁梗係要整隻龍船先啦。咁有啲地方咧，佢整龍船咧，當佢有個新嘅龍船到咗咧，咁佢哋做個儀式先嘅，開光先嘅。呢個咧就要點睛啦，即係揾啲官員啊，或者政府有個地係嗰啲點睛啦。即係通常都揾啲叫做啲廚師啊，或者呢個康健部嗰啲，即係唔會係爬船嗰個點睛嘅，多數都係之前幾日點咗睛之後先比賽。咁咧我知道爬龍舟咁譬如啦，有啲地方咧佢就會遊夜龍嘅，係啦，就想睇下塔門你哋有冇咁嘅？有，就係年5月初4嗰晚有為塔門一周遊夜龍啊！第二日就正式龍舟比賽啦。喂，如果新船你哋有唔係開光噶嘛？開光係點睛，遊夜龍係溪鬼嘅。夜晚遊。意思咧就係話嗰個儀式咧就係慰勞啲周圍嗰啲叫做遊夜鬼啊嗰啲嘢。我哋已經做過好多好呢啲行。發下嗰種落去啊！即係夜晚咧就殺啲衣子喺度塞衣子啊，煮啲瓜花菜啊、飯嗰啲嘢啊，你殺。等下嗰種落去啊，嗰種紀念阿屈賢啊。紀念屈賢嗰啲一路啊，即係總之你嗰大盤嘢咧殺曬，大咗都成個鐘頭，即係嗰個儀式。咁通常咧，如果譬如你哋做遊夜龍嘅話，咁你哋通常都要講下嘢噶嘛？即係係咪？好少。唔會講嘢嘅，即係遊夜龍咧，會好肅靜嘅，即係從來都唔想講嘢，因為講得太多咧，即係你如果你要尊重嗰啲神神佛佛，你過嚟攞嘢燒下炮仗嘢噶嘛。但係你周圍咁講嘢，人哋唔會嚟噶嘛。燒下炮仗咯。即係嗰個儀式就咁樣，唔會講嘢。唔講嘢嘅。好。咁跟住之後去到你哋係點樣？譬如啦，塔門嘅龍舟，咁你哋係應該點樣講咧？你哋係個比賽咧，你哋會喺塔門自己有個比賽咁樣啊，爬龍舟。咁你哋係點樣運嗰條龍舟過去嗰個灣嗰度？嗰個輪船一爬完就擺上嗰個青年會嘅會址嗰度擺嘅，10條龍舟，6條。分兩方面嘅，即係你點解意思？即係如果你運去嗰啲咧，叫爬私家龍。私家龍意思就話你每個灣有條龍舟，唔係嗰個比賽，嗰條私家你運佢啦，你攞一船拖過去啊咁樣啦。如果假如啲大會啲咧，佢嗰個大會咧有12條龍或者6條龍舟，
咁你排都係12條。翻埋乜人落去又再排啊，咁樣。係啦，就呢樣兩方面嚟嘅。係。咁你哋爬龍舟以前有冇啲咩儀式嘅？即係嗰一日啊，嗰一日你哋有冇儀式？都冇咩點儀式嘅，都係或者都我哋嗰陣通常咧就一落晒人之後就叩門咧就爬埋個廟嗰度擺大神啦，係嘛？如果假如佢我哋深灣嘅比賽嘅，爬埋嗰個附近嗰啲岸邊嗰度揀啲香草擺喺個龍個口嗰度，佢口咁好簡單嘅。係都係差唔多。嗰個因為塔門每年都係準備12條龍喺度啦。由比賽11點開始啊，年初5啊，要爬到成3點左右。即係唔係喺塔門喎，你深灣有排隊嚟。呢個大埔有派隊嚟派人嚟爬。本身我哋塔門有嗰啲去城市打工嗰啲組織一批一批龍舟隊，已經爬要最少都有幾個鐘頭先爬完。爬完之後頒獎杯啦，又請我哋西貢北嗰個開事會主席啊，或者呢個香港許耕嘅監長啊，又或者呢個大埔水警嘅最高領導人啊，都嚟參與嘅，頒下呢個貢羹啊、亞羹啊，唔係計羹呢啲嘅，有幾項都需要幾個鐘頭。咁你哋嘅規矩係咩？爬龍舟嘅規矩？爬龍舟有爬龍舟嘅規矩，一隻船只係用10個人，5道冷，因為5道冷就12個人，一個打鑼，一個就揸舵。咁你哋係點講咧？點樣揀人去爬龍舟嘅？唔係揀人，佢每個團隊都有自己夠晒力嗰啲啊，有熟悉扒手嗰啲啊，佢又之前已經有啦，唔係揀人。一隊龍舟隊，譬如我有15個人嘅，有挑邊個人 fit 嗰啲來㗎啦，我哋嗰啲叫做三尖八角嗰啲來冇理由㗎嘛嚇。對 fit 來，咁入咗去之後咧就爬入咗圍之後咧，咁咪入咗圍，第一次入咗圍之後啦，跟住會留低1兩個係最實力嗰啲嘅，就揀啲1、2線嗰啲1、2、3線再落去爬。爬完之後咧，到決賽咧就佢哋最 fit 嘅人班人去爬啦。即係嗰組人係冇編排嘅。咁我想問下爬龍舟有冇啲咩秘訣㗎？都冇咩點秘訣嘅爬。你起碼都要爬龍船嗰個識爬先。同埋嗰個操練啊，練氣最緊要。所以我要練嗰個爬龍船嘅，譬如我月初爬龍船嘅，起碼都要4月幾、4月頭啊，都要練嘅。練一個月，練到佢嗰個條氣，佢基本上咧就爬落都冇乜感覺嘅，即係唔會喘氣嘅。假如5月初5爬龍舟，我5月初1開始操龍嘅，操嗰2、3課，梗係喘氣翻嚟啦，跑步一樣啫嘛。操練最緊要，都準備1個月啦，同埋嗰個最少1個月，即係操龍嘅嗰個時間一長啦，同埋成條龍嗰個舵手啊，同埋打鼓啊，合作嗰方面都齊咧。要一眼睇嗰個扒手咧齊唔齊，嗰啲繞齊唔齊。合作最緊要。係成條龍一定嗰個繞一定要齊。差唔多衝刺嗰陣時候咧，一個鼓手啊帶動咗成班喺度嗌口喎。咁啊，嗰下嘢咧最緊要，衝刺好有威力嘅，即係帶頭嗌口。咁啊，我一齊聲。就爬龍船咧，我已經係打咗10幾年鼓嘅，即係嗰陣爬，第一隊爬龍船咧，我帶鼓嘅，我帶頭嘅，個比賽都係嘅，後來冇玩嗰樣嘢啫，即係嗰個帶頭睇側邊船邊嘅船爬咗上嚟，自己會唔會帶頭跟我哋衝刺嗰度，個分析最緊要嗰樣嘢。但係咧，
今朝早啦，方生有講過咧，就話你哋係有唔同嘅獎法嘅喎。係啊，有啊，可唔可以介紹下？初大埔學佬嗰啲爬咧，就大多數係風車繞嘅，即係啲風車繞咁樣嘅，好多水花睇就好睇，但係嗰個因為佢食水唔深咧，即係嗰條龍就比較係猛一啲。但係我哋自從我哋新灣開始爬落水就用嘅船槳咧，嗰個槳啊，全部就晒佢一齊咁拉落嚟，係，但係睇就係睇嗰個槳就齊，嗰個力度咧就好過風車嗰個風車椅就好好多，所以我哋初去到邊度東北區嚟講啊，全部都係我哋做下網管嘅，就算以前大埔學佬係爬即係話幾年冠軍都好啦，我哋一落到去佢都係排第二嘅啫，係，所以嗰個獎法後期之後咧，就全港差唔多有7、8船都學我哋嗰個報紙評價我哋叫小姚，就小姚獎啊，因為小姚獎就咁樣啊。而家最快係邊一個地方咧？佛山、順德呢兩個地方最出名噶啦，去到邊度都快過人噶啦，好齊啊！順德你喺香港賽都成攞冠軍。好齊噶，好齊全噶，呢啲要向你個學習啦。順德同埋佛山啊，雖然你排人係好啫，但係我最欣賞就泰國，嗰啲爬行路線啊，真係一流，你真係實力嘅。泰國旅河多嘛，佢練習又方便。你香港比賽嗰陣時咧，真係你要同佢學習。哇！佢唔係咁快繞，但係繞實㗎，好嘢呢樣嘢。呢日水深，有入水深，有力度，有夠力度，有力度又夠啊！力度唔夠，水深冇用啊。好，好，我哋咧就龍舟咧就問完啦，係啦。